到底你每一日會依賴 AI 去做幾多個決定？之前咧網上面有個 memes 嘅 video 咧，就係話我哋而家依賴 AI 嘅程度咧已經超誇張，就係可能你入到去便利店，你問個店員一樣嘢，你都會問下 AI， 我應該講咩咧咁樣啦。跟住然後可能人哋覆咗你一句，你會再問 AI， 佢咁樣覆我，咁我應該點樣覆翻佢咧？咁喺品牌嘅角度就係，到底我點樣可以喺未來成為呢一個 AI 嘅建議入邊最先 pop 出嚟嘅答案呢？ PR 到底喺呢個角色入邊係佔住啲咩位置呢？如果勁嘅人去用 AI 呢，嗰件事係好勁，但係如果廢嘅人去用 AI 呢，其實件事都係平平。咁如果作為一個職場新人啊，一個菜鳥啦，咁我應該點樣用先可以同時間又用到 AI 嚟增長嗰個 productivity 啊，同埋自己又可以 upgrade 到呢？Hello， 大家好，我係 Anson， Carol， 歡迎大家翻嚟偷聽隔離台 Lessons from the Next Table。咁我哋咧就係一個關於個人成長啦，同埋職場嘅 podcast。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內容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仲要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一有新嘅內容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仲有 Spotify 嘅朋友，大家記得俾多啲好評我哋啦。係好，今日講咩啊？今日講咩？勁喎！見到你 LinkedIn 啲相，係咩？好多人記得要擺翻出嚟啊！後製嘅時候，係啊，下面有 link 噶，大家記得要 follow 埋 Carol 嘅 LinkedIn profile 啦。係啊，可以 follow 下嘅。好勁喎！見到你喺 Marketing Pulse 嗰度講 talk 喎。係啊，其實呢個又會回歸翻去咧，我就係發覺咧，我哋成日都會講人生所有嘅際遇，最尾可能會連成一點，就係去無啦啦做咗一啲你之前以為自己冇機會做嘅嘢啦。咁其實今次呢個 Marketing Pulse 呢單嘢咧，都係一個有趣嘅事情嚟嘅，因為其實過往啦，我好多時都會有做一啲 moderator， 即係可能成個 panel 有幾個講者嘅，咁但可能我喺旁邊係輔助嘅角色啦。咁我第一次做 moderator 係好緊張，因為我覺得哇好多人啦，隻眼望住我，同埋係一個好即時嘅場合，即係雖然可以我幫觀眾腦補一下先。我想問 host 同埋 moderator 有咩分別㗎？其實都係類似嘅嚟嘅。咁但係即係moderator 就可能會係例如有個主題啦，咁可能有3位演講嘉賓，佢係有唔同嘅範疇到嚟嘅。咁 moderator 就負責問問題，同埋就係負責喺中間可能俾啲反應啊，令到呢個討論係更加 smooth 嘅。咁所以我以前做 moderator嘅時候，我都會係咁準備嘅。咁但係咧，我都未試過真正好似一個講者咁樣喺台上面演講啦。咁而去翻10幾年前，當我喺大學第一次係 marketing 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其實我真係手震同埋會心跳加速啦。嗰種手震咧，其實咧如果大家曾經試過喺大家面前 present， 然後揸住廣告咧，你會知道就係嗰種手震你係控制唔到，你震到睇唔到。同埋咧，你係會人哋見到你個手震得好勁，但係你自己係真係完全控制唔到嗰種啦。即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啦。咁我最初係咁樣嘅，咁我就係超驚喺大家面前講嘢，因為我本身講嘢比較細聲啦，同埋我會面紅嘅，我係真係好明顯，你會見到我嘣一聲塊面啦，耳仔紅晒嘅。咁但係咧，我經過咗長年累月嘅克服咧，我而家已經克服咗呢樣嘢啦。咁但係到我去Marketing Pulse 呢件事情點樣發生咧？就因為喺我嘅職涯入邊啦，其實咧我好中意參加唔同嘅嘢嘅，但係嗰啲嘢其實都純粹係我嘅興趣嚟嘅，即係冇話有人邀請我或者係冇錢嘅嗰啲嘢，只不過係因為我覺得嗰樣嘢有趣，所以我就舉手就話可唔可以做啊咁樣啦。咁久而久之咧，我就唔知點解咧，就參加咗好多協會啊，跟住又去 event 啊。咁喺呢啲 event 裏面識咗嘅人咧，又唔知點解咧，又好即係會俾好多機會我嘅。咁啊，例如可能佢哋會叫我去做一啲獎嘅評審啦，又或者係咁，所以其中一個就係之前我有得去法國做評審，就係因為其中一個喺呢啲 event 度識嘅人啦。咁亦都有一啲情況咧，就係好似今次咁樣，就係佢覺得可能我啱講呢個 topic，咁就叫我去做一個演講嘉賓啊。咁呢個對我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小里程碑嚟嘅，因為雖然我做咗咁多年嘢啦，咁但係因為我幫客戶去準備就準備咗好多啦，即係每一次都係我做喺背後 behind the scene，同埋就係默默地喺度支持嘅人啦。咁但係到自己真係喺個 spotlight 下面去講嘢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多機會嘅。咁變咗今次其實時間準備唔多，但係有少緊張啦。個題目就係關於喺 AI 呢個世代，其實 PR 到底嗰個成個嘅行業會點樣轉型？咁所以我就係有7分鐘嘅時間
喺大家面前可以 present 我嘅 presentation 啦，咁仲有就係有另外2位嘅拍檔，亦都係令我增加壓力嘅來源嚟嘅，因為其中一個係清華大學嘅教授啦，咁佢就係講龍蝦，同埋就係講緊內地而家 AI 個體制到底係點樣去促進咗一啲品牌同埋顧客之間嘅互動啦。咁而另外一位講者咧，阿 Ken 咧，其實佢都係喺大學入邊即係做好多教授啊，佢都係 doctor 嚟嘅。咁然後佢亦都係有上電視做訪問啊等等啦。咁所以變咗我喺當中其實都有自己嘅壓力咯，喺準備嘅過程入邊係啦。即係呢一次嘅演講對於你嚟講係一個成就解鎖啦。係啊，即係冇理由淨係得現場嘅觀眾有得聽嘅。係啦，我而家今次要開呢一集咧，就係要你都分享埋俾我哋 podcast 嘅觀眾聽，係啦。咁究竟你嗰日講咗啲咩咧？哇！我可以講多7分鐘嘅，俾你講多7分鐘。其實咧，我嗰日講嗰啲嘢咧，唔知道大家會唔會都係一樣咁有興趣啦。因為當然 Marketing Pulse 嘅群眾比較多係 marketing 人啊、agency 人啊、廣告界嘅人啦。咁所以我可以好講下深入淺出咁深入淺出咁樣講嘅。咁首先啦，就係其實大家要知道 PR 係做咩先，因為咧本身 PR 咧，其實我哋係做多媒體關係啊，即係幫我哋嘅客戶增加呢個曝光率啦。基本上就係你見到平時媒體上面嘅訪問啊、報道啊，其實都係 PR 嘅功勞嚟嘅。咁再加上就係可能做下啲活動啊各樣。咁最主要咧，其實就係近年好多嘢就係話 AI 會取代人類啊嘛，即係呢個基本上就係各行各業都講緊嘅嘢㗎啦，係啦。咁至於 PR 點解會一路都係都喺呢一個話題裡面係好水深火熱咧？就因為我哋牽涉嘅工作有好多嘢都係做內容啦、寫嘢啦，同埋就係我哋諗故事嘅角度，到底點樣去 pitch 俾啲 media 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嗰日咧講嘅內容咧，其實係都幾有趣嘅。其實就關 GEO 事嘅，即係唔知會唔會太 technical。但係 GEO 就係即係 generative engine，即係AI 平台嘅 optimization 啦。因為咧由一開始咧，我開始個開場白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問大家到底你每一日會依賴 AI 去做幾多個決定？咁第一樣嘢啦，就係可能你之前咧網上面有個 memes 嘅 video 咧，就係話我哋而家依賴 AI 嘅程度咧已經超誇張，就係可能你入到去便利店，你問個店員一樣嘢，你都會問下 AI， 我應該講咩咧咁樣啦。跟住然後可能人哋覆咗你一句，你會再問 AI， 佢咁樣覆我，咁我應該點樣覆翻佢咧咁？所以而家係依賴到呢個程度咧，已經係非常之嚴重噶啦。有好多可能日常嘅 decision 啊，甚至係嗰日咧，其實我都有少少問大家就係你嚟聽呢一個 talk 係咪都有問咗 AI 應唔應該嚟聽咧咁樣？咁 Who is Carol Yang？係啦，即係講呢個 topic 到底係做乜嘢咁？咁呢個開場之後，其實就係分享翻而家，因為大部分嘅人啦，其實我諗可能觀眾都係嘅，即係可能你哋去 travel 啊，或者你去揾一樣嘢嘅時候，係資訊嘅時候，可能都會問 AI 攞佢哋 recommendation，即係最快咧，就係你會建議我如果去日本住邊間酒店，或者我應該係搭咩嘅車係最快咁樣啦。咁喺品牌嘅角度就係，到底我點樣可以喺未來成為呢一個 AI 嘅建議入邊最先 pop 出嚟嘅答案咧？即係其實成個 talk 都係圍繞住呢樣嘢嘅。咁我諗相信當時品牌方亦都好有興趣啦，即係因為佢哋就會覺得我都好想成為第一個 pop 出嚟嘅答案啊！咁到底要點做咧？咁我喺分享嘅期間亦都有講到，就係其實咧有一啲超級大家都可能會有啲 shock 嘅數字嘅，咁就係大部分嘅品牌可能做緊 consumer 嘅 marketing 啦。咁其實基本上 Gen Z 啊，或者係新一代嘅人咧，超過80%都會係用緊 AI 去揾 recommendation 噶啦。咁而除咗係 consumer 以外咧，就算係公司嘅客戶，即係可能 procurement 啦，你知道有時可能 B2B 佢哋係需要去落一個大單，可能係直情100萬嘅大單咧，佢有時都會問 AI 攞意見。而亦都即係有好多外國嘅數據係講話，有90%嘅人佢就算用 AI 去買咗過百萬嘅嘢之後，佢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嘅體驗嚟嘅。咁所以變咗就係講緊而家好重要嘅就係點樣可以喺 AI 平台上面，例如 Copilot 啊、Gemini 啊、ChatGPT 上面建立到自己嘅 presence 啦。咁所以咧呢度就去到個戲肉咧，就係講緊 PR 到底喺呢個角色入邊係佔住啲咩位置咧？就係原來咧90%咧 AI 入邊去攞嘅 data 都係嚟自媒體嘅平台啦，又或者係報道啦，甚至係一啲即係一啲比較有信譽嘅 website。咁所以唔係來自 social 啊，或者係自己 own platform 嘅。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哋嗰個
優勢咧，其實都仲係存在啦。就係我哋點樣可以繼續去幫品牌建立信任啊，同埋就係幫佢去爭取多啲嘅曝光機會。咁所以最尾咧，其實就係話俾在場嘅 PR 知，就係其實你哋係不會被 AI 取代㗎，你哋反而係成為咗未來去建構一個即係幫品牌喺 AI 呢個年代入邊建構信任嘅一個橋梁啦，咁樣咯。我係7分鐘講咗咁多嘢，7分鐘講咁多嘢，OK，我冇超時添。跟住然後就我其實講完之後覺得幾開心嘅，因為當然啦，我哋呢個 podcast 無啦啦有個 segment 喺度講呢樣嘢咧，就好似好正經咁樣啦。咁但係喺嗰個場合咧講完咧，我覺得開心嘅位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品牌嘅人啦，我落台嘅時候都走埋嚟同我換卡片，跟住就Carol 聽我哋講嘅嘢，我覺得好有用啊，好 inspiring 啊，好 insight 啊，係啦，咁同埋當中啦都有幾間大學嘅教授啦，咁佢都有同我交換卡片，就話想之後請我去做 guest lecture 啊咁樣啦，咁所以個感覺係非常之良好嘅，即係落到嚟之後，哇，全部人帶卡片俾我，跟然後我嗰日帶佢嘅卡片就派晒啦，咁所以我就係覺得有啲夢寐以求嘅品牌，亦都有即係同我交換卡片啊，咁所以我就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 exposure 咯，係啊。咁佢哋喺即係 Q&A session 有冇問你一啲問題啊？有啊，其實咧好搞笑嘅，因為佢哋知我係做 agency 噶嘛，咁佢咪問我，咦，咁你而家新呢樣嘢係咪可以 charge 客更加多錢啊？咁老實講都係嘅，咁始終都係一個新嘅 business 啊嘛，係啊。咁我覺得同埋啦，因為其實我都略有提過，就係我而家喺中文大學嗰度有搞緊一個course 啦，其實嗰個 course 都係關 AI 同埋 PR 嘅，咁。事後即係呢個presentation 完咗啦，其實我都有同清華大學教授啊，同埋其他人一齊去食咗個 lunch。咁喺 lunch 期間咧，大家都喺度討論，哎呀死啦，行業點算啊？其實我哋未來係咪真係會冇嘢做噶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其實無論係邊一個行業都好啦，最主要就係到底會唔會可以捉到一啲新嘅時機？咁因為好似我哋個行業，咁可能 AI 而家雖然話可以取代咗某一啲工作啫，咁但係可能我哋可以諗一啲新嘅 offering product。係出嚟係配合埋 AI 一齊去做噶嘛，咁變咗咪我哋一路可以演變自己去做出嚟嘅嘢，而唔係齋係做緊舊嘅嘢，然後覺得科技會被取代咗我哋咯。咁因為頭先有所講啦，就係我哋以前咧係做好多 media training 噶嘛，咁會即係 train 下人點樣答問題啊嗰啲啦。其實而家除咗面對面嘅 media training 之外咧，因為有 AI 咧，所以其實係可以當你係公司高管啦，咁你做完一次 training。以前咧就係你做完一次之後，可能冇乜機會練習噶啦，咁你就直接下一次就係見媒體噶啦。咁但係而家有 AI 咧，個好處咧就係，其實我哋有啲工具咧，佢係可以個鏡頭錄住你，但係其實咧你可以喺個 AI 嗰度咧入一個記者嘅當佢嘅 style 啊，或者係真有真實記者嘅性格咁樣，即係嗰啲衰體育記者嗰啲啊嘛，尖酸刻薄型嘅。係啦，咁然後佢咧就會喺個 system 嗰度問你問題啦，咁但係個鏡頭會錄住你啦，咁佢就會可以睇到你嘅表情啦，你嘅身體語言啦，同埋你到底講嘅嘢係咪符合個品牌想去推動嘅一啲主信息嘅，咁然後最尾就可以有個分析，就俾翻個高管，就係你可以自己 check 住自己個成績表，就間中咧你可以 log in 個 system 嗰度再去 train，咁變咗久而久之你咪就係可以不斷進步，就係用 AI 去更高嘅層面咯，係啦嘅更高嘅層面咯。其實 PR 除咗係頭先你所講嘅嘢之外啦，我覺得。嗰個人啊，人味都係好濃烈嘅，因為有好多時唔係 AI 係可以幫你做到事啊嘛，但係如果叫你派你去同個客去 negotiation 嘅時候，你都要有個人去先得㗎，咁同埋 negotiation 技巧你可以喺 AI 裏面學完之後你就同個客去傾，咁但係你都要去傾㗎嘛，咁同埋你喺現場裏面即係觀察嗰個會議嘅氣氛啊、眉頭眼額啊嗰啲嘢，而家暫時 AI 都未去到呢個地步，咁都係需要你去，即係一個有經驗嘅 PR 啦，經驗嘅一個人啦，去商討嘅。係啊，其實我純粹覺得咧 AI 咧係好似平時以前你有個人喺隔籬，你可以 brief 佢做一啲嘢咁。而家其實呢個人就係嗰個 AI 工具啦，即係可能有啲嘢你可以俾佢做，但係同時間個人都重要噶嘛，因為佢係要有個知識去知道 AI 出嚟嗰樣嘢係好定唔好啦。咁所以變咗，其實最終都係有個人嘅決策喺。係啊，所以咧應該可以咁講，如果勁嘅人去用 AI 咧，嗰件事係好勁。係啊，但係如果廢嘅人去用 AI 咧，其實件事都係平平嘅啫。但係咧，其實有一樣嘢咧係好，即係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大家要留意嘅就係喺職場上面啦。我知道而家大家覺得 AI 非常之方便，即係佢直出一樣嘢，可能真係睇完你會直接 send 出街啦。但係其實咧，嗰日個活動都有講到，就係千祈唔好外判你嘅思考。因為咧。
都前嗰排有啲 study 咧，就係講話而家新一代有機會蠢過上一代，因為咧其實咧每一代唔係嘅，但係咧每一代其實咧理論上咧，因為營養好咗啊，你接觸嘅資訊多咗咧，通常新嘅一代咧個智商係會高過之前嗰代嘅。理論上係，但係而家佢就講話新一代咧就唔會有咁嘅情況，因為細細個已經開始依賴 AI 啦，咁變咗好多嘢佢唔需要思考，所以佢嘅認知能力係會下降嘅。好多人都咁講啦，咁所以我覺得重點就係唔好外判你嘅思考，即係其實就算你係用 AI 又好，或者係用其他工具都好啦，最緊要就係你自己都要有自己個觀點同埋識得去點樣判斷咯。係啊，因為其實當所有 AI 工具都有齊晒喺度嘅時候，即係等於用嗰個人好重要咯。係啦，即係因為個個人都可以用到呢啲資源噶啦。你勁嘅話，你識用嘅，你識點樣去揮呢把劍嘅，打散到一套好嘅劍法出嚟。但係如果渣嘅散唔到嘅，都係一樣同一把劍。咁其實等於而家 AI 係幫到大家做好多嘢，但係反而個感覺係啲嘢又歸翻零咯。係啊，因為咧，我覺得個斷層，即係我而家見到個斷層啦，你都係俾觀眾你哋都要留意。咁呢個斷層咧就係其實啱啱入行嘅人係要注意多啲嘅，因為我覺得大部分啦，可能喺個行業入邊已經有長時間、已經有經驗嘅人咧，其實 AI 係幫到好多，就因為佢嘅經驗可以知道點樣 brief 個 AI 去做一啲嘢，而 AI 做一啲嘢出嚟咧，佢係可以去改啦，去令到佢更加好啦。咁但係如果啱啱入行嘅人，佢跳過咗呢個階段，冇累積自己嘅經驗啦，然後直接揾 AI 幫佢手處理好多問題咧，變咗佢就做完之後，其實佢冇增長過任何嘢，係啦，冇思考過啦，冇增長過自己嘅知識啦，咁就會係之後就會好容易被取代咯。咁如果作為一個職場新人啊，一個菜鳥啦，咁我應該點樣用先可以同時間又用到 AI 嚟增長嗰個 productivity 啊，同埋自己又可以 upgrade 到咧？其實咧，我覺得咧，大家應該係唔好咩都淨係問 AI 點睇咯，即係而家好多咧就係我有個 brief， 我直接掟俾 AI， 你生出嚟嗰樣嘢我就諗啦，就改下用啦。但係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其實自己都試諗一次先，到底你點樣會答呢個問題，或者你點樣去做呢件事。咁到你諗完之後，你可以問 AI 意見就係，我咁樣諗嘅諗法係咪啱咧？咁其實呢個咧同平時點樣向上管理都係一樣。係啦，啱我都想講。係啦，即係咧，如果作為高主管啦，咁如果你有個同事走埋嚟，即係純粹伸手問你攞答案嘅，同埋嗰個同事係啦。同埋嗰個同事佢自己已經有一個諗法，然後佢問你我覺得係咁樣做，你覺得啱唔啱？已經係兩樣嘢完全唔同嘅嘢啦。咁所以其實都係一樣，即係我覺得係要有自己嘅觀點同埋思考之後，先至去揾幫手咯。咁我又想問多一條啦。咁如果作為一個管理層，咁應該去點樣 manage 個公司，即係下屬啊嗰啲去運用 AI 咧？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應該首先教育咗大家點樣去善用先啦，因為根據我嘅聽翻嚟啦，同埋觀察啦，其實好多人揾 AI 係純粹傾偈嘅，即係一個情緒抒發，即係純粹問下，今日咧我呢遇到呢個，即係一啲今日唔開心啊 OT 啊咁樣啦，即係去揾佢抒發情，係即係佢係唔係真係揾佢做一啲好實用嘅嘢嘅。咁我覺得首先啦，可能係因為唔識用或者係唔知道點樣可以最大化嗰個效用啦。咁我覺得作為管理層係應該要去分配一啲資源，令到大家理解呢個工具應該點用。咁理解個工具之後，佢哋先至可以善用，同埋就係將佢發揮到最多唔同嘅 function 咯。即係好似我哋公司其實用 Claude 啦，Claude 係我真係超級 promote。雖然喺香港係用 VPN 嘅，但係咧佢真係一個超聰明嘅工具啦。佢除咗係已經 integrate 咗去 PowerPoint 啊或者係其他嘅 app 之外啦，咁佢係一個如果要諗策略性嘅嘢，或者係佢要做一啲模板出嚟，即係可能 HTML 啊或者係 PPT 啊，佢都可以直接做到嘅。咁所以我係大力推薦，就係大家應該要學識點樣用呢個工具去加快自己嘅效率咯。係啊，好多謝 Carol 今日咁詳盡嘅分享，係啦，係咁，我覺得大家需要知道咯，係啦。如果大家聽完今次嘅內容啦，又有啲問題想知嘅話咧，咁都可以下面留言啦。同埋最重要嘅係咧，如果你係客戶品牌方咧，你想喺 AI 嘅搜尋裏面揾到你彈到你個名出嚟嘅話咧，記住揾 Carol。好啦，多謝大家，好，拜拜。